好快係好快。今晚你做咩冇餵口食乜乜啊？哎呀，唔記得咗啊！姐姐閉藥啊！你食藥啊嘛？我唔知喎，我唔中意呢啲味啊嘛，係咪？有肉，但係有啲味肉啊！姐姐備藥啦，所以我唔食狗籠啊！你複製人啊，姐姐，姐姐唔記得做，你食藥喎，因為你嘔痕啊，嘔痕伯伯，嘔痕啊！嘔痕伯伯要食藥咯，係咪啊？食藥，但係你唔食狗籠啊！媽咪唔知道係咪啊？媽咪都唔知道係咪啊？而家知道鬧姐姐咯，你做咩閉藥啊？係咪啊？媽咪中意我食乜乜乜嘛，姐姐閉藥啊！閉藥係我碟啊，我唔中意呢啲味啊，係咪啊？